嗰點放大，即係好似其實好得意啊！啲可能其實某程度上都算係潮流影響啦。譬如可能幾年前話咪興 Lolita 着衫咁嘅，咁其實本身 Lolita 都係個 fashion 着一件好可愛衫，但可能佢哋就會覺得個女仔着啲咁嘅衫，哇10幾歲啊，即係着啲咁嘅衫係咪發夢咧？係咪好傻咧？即係。究竟佢哋明唔明？究竟個女仔其實着件衫出嚟有咩心態？其實都只不過就係件衫啫嘛，咁就變咗會好古怪咯。即係佢哋攞呢啲嚟到做所謂，即係因為而家興一樣嘢啦，咁佢就要講一樣嘢。咁我本身都真係有陣時都會睇下公仔書啊，即係睇下動漫，但係我亦都會就去，譬如可能我會係即係即係我會有其他興趣咯，唔淨止動漫咯。我覺得即係睇漫畫書係一件好正常，亦都係好平常嘅嗜好咯。咁即係我覺得，譬如可能啲人打麻雀，咁都真係成日打麻雀，去玩高爾夫球，咁嗰啲錢咪仲多。咁點解可能因為啲人覺得你買漫畫書睇公仔書係一件太過細路仔嘅事，而令到啲人會覺得你係冇用嘅。即係呢個會有啲咁嘅感覺咯。張小姐，你提咗睇漫畫幾次，即係其實你可能覺得電車男都冇乜特別大問題喎，係咪咧？電車男我覺得。其實就一部分人啦，亦都唔係，我諗阿 Peter 亦都唔代表所有嘅男仔，我諗亦都嗰位3萬人嘅小姐都唔代表所有嘅女仔咁解咯。我會覺得即係都係一部分嘅人。咁就希望大家唔好話咁即係個觀點話太重於呢一樣嘢嗰度咁樣咯。係 OK， 多謝晒張小姐嘅電話。好7點唔搭9咁滯噶啦，有阿 Jennifer 打咗入嚟18723888噶 Jennifer。係你好啊，係你好，係我就覺得即係你哋今日講下電車男，即係講下港男呢啲啦。我就覺得呢個唔可以咁樣稱呼佢哋咯。你覺得點解咧？係咯，即係我覺得其實係因為俾電視薰陶，我哋睇電視話呢個電視劇叫電車男，所以我哋先稱呼呢一班人叫電車男。其實佢哋只係一班人比較性格內向少少個男仔嘅。過去都一直有嘅啲男仔可能內向，都係可能以前年代係睇漫畫書啊，睇公仔書咁，唔同呢個年代啫。喂 Jennifer， 你覺得而家香港男仔咧，其實有冇膽去追女仔噶？比過去細膽咯，我覺得。比過去細膽啊，反而係。唔係話而家好比較大家都開放咗啊，隨便咗啊，啱咗。10零歲嘅咯，係。嗰啲係。你講緊係咯？你講緊幾多歲咧？咁。即係好似係20零30歲出嚟社會做嘢嗰啲，即係適婚年紀嘅男士，點解會覺得細膽咗咧？即係佢哋可能會覺得，即係我講下就住香港女仔啦，即係要求太過高，根本自己我覺得佢哋本錢都未達到，即係點講咧？唔可以話將大家嘅男女相提並論，將佢哋好似話呢個揾幾多錢，嗰個揾幾多錢。即係唔可以話要釣金龜婿咁咯。喂，你覺得呢樣嘢真定假嘅咧？我自己成日都想問嘅，即係個個男仔都話啲女仔要求高，究竟女仔真係要求咁高啊？定係男仔自己以為女仔要求咁高，所以佢哋就唔開口啦，唔去追女仔啦？即係你作為一個女仔，你覺得係邊樣咧？我覺得係而家香港嘅女仔要求高。係。咁你自己咧？我自己。我覺得好似喺即係而家香港，即係講到話男女比例咁懸殊，我覺得嫁得出都好好咯。係咩？咁啊，即係唔係啦，係啦，即係如果你都代表咗其中一部分嘅香港女性，即係其實唔係要求高嘅。但係你喺出邊識嗰啲人，10個有9個30幾歲都未嫁得出嘅。咁佢哋係咪？你覺得佢哋嘅原因係要求高，定還是佢哋真係揾唔到咧？要求高。佢哋會點㗎啦？你嘅觀察係？佢哋啊，即係好似佢覺得，即係我嫁個男人啦，你同我揾嘅錢都一樣咁多，我嫁俾你，我個生活都冇改變，我做乜要嫁俾你咧？我聽過呢一種嘅睇法同埋呢一種咁嘅分析嘅，其實都喂，不如嗱講下，譬如 Jennifer， 你想揾一個點嘅對象，同埋或者你期望你結咗婚之後咧，你會同個咩類，即係咩背景嘅男仔結婚咧？不如咁講。我只但求三餐溫飽，我覺得已經好好嘅咯，即係咯，你對我盡到做丈夫嘅責任咯。係。例如係咩啊？例如係咩啊？即係每個月都要支付起屋企嘅錢啦。可能我嘅思想就比較即係中國化，比較傳統啲嘅。係咯，所以我就覺得
其實我覺得女人應該係留喺屋企煮飯洗衫呢種嘅咯。即係嗱，你唔介意咧，你唔再投入社會，即係你就唔做呢個 working woman 都冇所謂嘅。我覺得其實呢個世界根本其實自古以嚟女人都係應該要擔當係呢個角色，呢個大自然先能夠平衡翻噶嘛。係。即係好似就係話講下小動物咁樣，都係咁噶啦，係咪先？喂，但係如果你咁咧，其實會唔會調翻轉咧？好多男仔都覺得吓，你結婚唔做嘢噶，我哋唔係一齊供樓嘅咩？即係可能會有啲人咁嘅要求，會唔會係咁樣咧？其實個世界，我覺得會噶。所以男仔眼中都覺得女仔要求高咯，會唔會係咁咧？即係你話你諗下，如果你唔做嘢，我假設你而家搵緊2萬3萬嘅，你唔做嘢，我要 keep 住你嗰個生活，你唔好話好過先啦。咁佢即係話要搵緊5、6萬，佢先可以 keep 到你嘅生活，即係兩個又供埋樓，你以前嘅生活加埋係啦，未計下一代，同埋你當係你俾少少錢你爹哋媽咪同佢爹哋媽咪，咁其實要真係搵坐底4、5萬先得㗎喎。咁又如果你唔做嘢，我講。但係其實少有少使嘅啫，呢啲你要就住翻你個家庭背景、家庭環境，睇你知唔知足咯，個人。OK。係咯。即係如果你知足嘅萬零蚊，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咯。哇，好吸引喎！呢個真係。阿 Peter 快啲揾啊！係 OK， 多謝晒張條牌電話。希望你咧盡快揾到好姻緣啦。跟住有張先生打就嚟1872388啦。直播室裏邊咧，有黃明樂啦、陳家銘同埋胡世傑啦。你聽緊係香港電台第2台嘅輕輕鬆鬆自由風啊。張先生你好。你好啊，3位靚仔靚女。係點啊？唔使咁好乖嘅，繼續講就得噶啦。係。我哋係港島啊嘛，你哋係港南啊嘛。冇所謂，你點講都。我諗過其實咁樣啦，我諗即係點解會有港南港女出現的話咧？即係其實即係而家因為現代社會的話啦，我哋50年代嘅人啦，係咪？咁你哋就係70年80年代嘅年輕人啦，係咪？咁大家個社會唔同啦，大家個社會演變咗啦。咁時代係進化嘅，啱啱先？咁但係我諗覺得最主要就係點頭先你講咗咁多的話咧，係而家年輕人啦，我諗包括在有3位都係咧，個自我中心係比較我哋長一輩咧係低啲嘅。自我中心低啲啊，即係冇咁自我中心啊？自我中心咗定係冇咁自我中心啊？因為其實如果自我中心的話咧，佢係即係會係獨立去成長啊。但係嗰個係我哋叫做咩？其實喺我哋教書嘅時候咧，佢內心個即係個自我嗰地位咧，係困住咗一個好細嘅圈子啊！即係如果好多人講嘅啫，個自我大，即係個自我大就自我個中心係好微弱嘅。佢個中心咧唔會話將喺自己中心一個好似一個車軸咁咧，佢會睇翻周圍環境嘅人嘛，係嘛？咁等於話即係好似譬如你哋幾位都好咁樣，你會睇翻出邊譬如有啲觀眾啊，你哋嘅workmate 啊，你哋工作夥伴啊，你會睇周圍嘅嘢。係嘛？頭先你好多簡單嘅例子係咪先？即係你會覺得點解啲女性係唔開門啊？又話男性啊撞到人唔識講個對唔住啊咁先？佢冇佢喺自我嗰個圈子入邊好細，個中心做唔到啊！佢自己中心真正嘅中心做唔到，係咪？即係我諗起如果係緊嚟嗰度，即係佢嘅自我中心太大啦，咁反而大家容易接受到啦。咁調翻轉頭，好似頭先你講話，即係嗰啲咩嗰啲叫做咩族啦，係咪先？電車男啦，係咪先？你就覺得而家御家族，御家族啊，係啦係。佢以前我哋咪叫優皮一族咯，係咪啊？有少少唔同，我覺得優皮嗰啲可能係嗱，如果要揀分咧，就可能嗰啲係真係勁有品味啊！即係啲錢都幾自在揾翻嚟啊，可以過一個幾奢華嘅生活嘅一群啊，咁樣嗰啲人咯。其實應該咁講嘅，即係每一個社會咧都有個唔同嘅族群嘅，啱唔啱先？即係你話即係你當然係經濟上啦，你獨立性嘅上啦，即係男女而家即係尤其個女性個經濟獨立係好大啦，咁變咗佢哋咧，即係喺一個自我呢個自我個中心嘅咧，佢哋覺得嗰個價值係大咗啦。係咪？咁變咗或者頭先對上嗰幾位觀眾講係咪先？有啲係中意結咗婚，有啲係追求結婚，結婚之後就話想唔做。咁其實即係你都係睇翻自己整體㗎嘛。即係你嗰個 couple 應該點樣做啦？一個 couple 之後係一個 family 應該點做啦？係嘛？咁嗱而家好簡單，譬如好似我哋咁教書或者我哋而家教新一代咧好慘㗎喎。佢唔會理咁多喎，佢只係即係你只係話俾聽佢點樣做，佢自我嗰個索取力好強啊。但係佢唔理他人嘅感受，亦都唔理環境。